而家咧，我哋就喺 Cape Grace 嘅 Spa。其實咧，人哋話咧做 show 之前咧有個 friend 啊，有啲 friend 啊，佢哋話做 show 之前咧做 spa 咧係可以放鬆晒，跟住令到個 show 會更加好嘅。咁咧我就唔咁認為嘅，因為其實咧咁做 spa 係真係幾奢侈一樣嘢。我自己咧就好少做 spa 嘅。今次咧有得咁樣做 spa 咧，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幸運嘅一件事嚟嘅。我帶你入嚟望下啦，好唔好啊？跟我嚟。咁咧今日咧喺呢度咧，我哋咧就會做一個應該 relaxation 嘅一啲 treatment 啦，好簡單嘅按摩啊咁樣嘅。其實咧喺後邊咧已經係有個 gym 嘅，咁咧有人做緊 gym， 所以咧我哋唔好咁 invade 個 privacy 影佢啦。咁咧我哋行埋呢度咧，佢哋唔單止咧有嘢飲啦，佢呢個檸茶好好飲㗎，佢有擺埋啲蘋果入邊。咁咧佢哋呢度有 food treatment 嘅地方。咁呢度咧有得剪頭髮，跟住咧你跟我行嚟，呢度咧就有好多間唔同嘅房。咁咧最勁嘅就係咧佢個 view 啊！你如果行埋入去嘅時候咧，每一間房咧都會見到唔同個 view。我哋遲啲就俾你睇最靚個 view。你跟我嚟咧，你睇呢個 view 就係最勁㗎啦！我哋天台嗰度亦都睇得到。呢個咧每一個 spa 咧都會有一個所謂嘅 relaxation area。咁呢個就係咧 Cape Grace 嘅 relaxation area 㗎啦。relaxation area 佢分得好清楚，佢好精緻、好細個嘅。呢個 rain shower 啦，呢個係正常嘅 body shower 啦，呢有 steam 有 sauna， 咁全部都喺晒度㗎啦。咁呢個好似 indoor deck 咁樣，咁啊呢度仲有好多嘅 treatment 嘅房。咁我哋出去咧，我哋會有更加多第二啲嘢睇嘅。嚟啦！呢度係咩咧？呢個就係 Harbourfront Panorama。解釋清楚啲，呢個咧就係海港，其實同香港差唔多嘅，就係佢哋嘅海港。海港咧呢度咧係最多南非人咧嚟嘅地方，唔單止為了做貿易啦，或者做生意，亦都係嚟度假或者甚至係住。咁咧呢個咧就係 Cape Town 出名嘅 Table Mountain。Table Mountain 咧我自己就冇上過去，但係咧我希望咧今次有機會可以爬上去。上邊咧望落嚟咧，唔單止有個好靚嘅海景，仲有咧後邊可以望到山景。後邊有咩咧？後邊就係有一座一笪嘅石山。咁呢啲嘢咧喺我哋東南亞係見唔到嘅。咁佢天氣乾地咧，佢天空係藍色嘅，冇乜雲嘅。咁呢啲情況之下咧，影到啲任何嘢咧都係靚爆㗎。OK， 呢邊咧就係咧一個叫 Marina 嘅豪宅區。咁呢度咧有咩咧？聽聞好多人咧就係為咗住咧1-2個禮拜或者3個禮拜咧，就租一個 condominium， 跟住喺度住。跟住佢哋係入邊咧嗰度咧其實係海水嚟嘅，係咧海水河。咁咧會見到啲人係咁即係有啲船仔啊咁樣遊上遊落啊。咁呢度咧佢哋可能有自己啲遊艇啊，佢哋可以出海啊、出去玩啊咁樣嘅。咁就跟我嚟。我間房咧就係呢個位置嘅樓下。咁呢個位置嘅樓下咧就係望到個 view 啦。咁咧但係呢度咧望到咁嘅 view 咧就係其實都係同一個 view。呢度可以見到咧有一個叫Harbour， 我都唔知叫咩，總之有嗰個 aquarium 喺度水族館啦。咁跟住咧嗰度有好多超級市場啊，或者即係購物中心啊，係一個好旺嘅地方嘅。同埋咧，我哋而家咧向遠方面望，呢個咧就係 seafront 嘅 properties。呢啲地產咧，據說係南非最貴嘅地產嚟㗎。咁咧仲有一個地方咧叫 Clifton， 嗰個係最貴，嗰個係至尊嚟㗎，嗰個係所謂Cape Town 嘅山頂區咁樣咯。所以其實就幾似香港舊時嘅嗰啲生活咁樣，就係越近海就越值錢。好，我哋嘅 spa treatment 就嚟開始㗎啦，不如啲師傅可能會唔開心。咁咧，我哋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